十三年拉黑窗。咁啊，而家落嚟真係唔係好多歌剩其實。呢只歌咧，其實真係好奇怪。我初初揀呢只歌錄嘅時候咧，我係好大感覺，但係後來錄咗之後咧，又冇咩感覺。之後咧一路都冇，即係冇好好地去唱好呢只歌。咁但係原來歌曲好奇怪嘅，每一次唱咧都有一個新嘅啟發，一個新嘅感覺啦。可能呢只歌係比較台灣啲啦，咁咧就我一路都喂 ，anyway， 我再試下。如果你哋中意一齊唱嘅，最好唔好啦，因為你哋咧 most likely 就唔會記得啲歌詞，但係我亦都可能唔會記得啲歌詞，所以咧就。我哋大家，你估下，我又估估下，你又估下，跟住唱得變得第二隻歌。不過咁樣咧，即係在我指引之下，如果你我隻手揮一揮咁樣嚇，即係不大手一啊，上冇冇百萬富，咁啊你就可以開始唱啦，幫埋我一齊唱好嗎？又就让我进的眼
真的在乎我，有种让我握的手在风中颤抖。我已握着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useless 跟最尾嗰句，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地爱上你，在黑夜里倾听你的声音，唱得好好听，特别是一个即系细嘅场所里边吓，多谢晒你，okay, 我都多謝你哋，因為你哋幫我唱啊呢首歌，咁我今晚真係瞓唔著嘅，即係有時嚇。即係 anyway 啊，跟住就去到一個收禮帶嘅時間，我就要多謝好多。